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hristine 啊。歡迎翻嚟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如果你有聽開嘅話咧，就 Hello，又係我啦。咁如果你係第一次聽咧，好多謝你收聽我呢一個 channel 啦。我叫 Christine 啦。咁我本身係一個 headhunt 嚟嘅。咁我做咗10幾年嘅獵頭啦。咁5年前我自己創業，咁我有我嘅 global 嘅獵頭公司 Lawrence Wharton，咁亦都有執 CV 卓職呢一間公司嘅。咁我當時點解會開呢兩間公司咧？就係因為第一好多公司請唔到好嘅人啦，呢個就係點解我繼續做獵頭嘅原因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執 CV 咧，就係因為嗰陣時好多揾工仔同而家一樣啊，其實對事業好迷茫啊，揾唔到工啊，唔識揾工啊。咁我就希望利用我嘅專業去幫佢哋寫靚份 CV，教佢哋揾工嘅策略，教佢哋點樣 interview。從而令到佢哋可以揾到一份心儀嘅工作啦，咁樣。一路以嚟嗰個命中率係好高嘅，係去到90幾% 以上。咁亦都令到我識咗好多唔同行業啦、唔同 level 嘅揾工仔啦，咁樣嘅。咁所以我都好中意喺我呢個 social media 個 channel 嗰度咧，去 share 唔同嘅關於職場啦、揾工啦、事業啦嘅一啲 topic 嘅，係啦。咁咧，今日呢一個 topic 咧，就係講關於離職前嘅情緒，係啦。咁好多人咧離職之前咧，咁當然走都唔係開心事啦，咁個情緒都會好波動啦。咁我今日就想教大家幾個方法，點樣可以穩定自己嘅心情，去面對即將會離開做咗好耐或者係做過嘅呢一間公司，咁同埋點樣去 move on 啊？咁咧點解我都即係好大感觸咧？對於share 呢一個 topic 咧，係因為之前我睇電視啦，咁就有一個新聞咧，就係講話有一個校工，咁呢個校工咧，佢就有一日收到個 call，就係嗰啲騙案嚟嘅。咁而家啲騙案就好嚴重啊，即係又有 AI，又可以扮嗰把聲，又扮咗嗰個通。咁咧就有佢就係嗰個副校長啊，定係校董啊？好似係校董。咁就打俾佢就話：喂，你可唔可以入啲錢俾我啊？咁樣。咁因為佢係個校工啊嘛，咁佢又即係唔知啦，可能唔知道係騙案啦。咁高層揾佢話要入錢，咁啊入啦。咁啱佢又有錢係咪？有啲即係 MPF 啊，或者自己有一啲積蓄啊。咁咧就如是者就俾人呃咗幾次，咁咧就呃到冇晒錢啦咁樣。咁後尾就發現原來係一個騙案嚟嘅。咁佢就好大打擊啦，係咪？就即刻即係揾嗰個學校去傾啦。咁然後咧，個學校就話：喂，咁你受騙啫，唔關我事喎。咁就即係好懶咁樣對待，即係冇乜點樣去點講咧，去處理或者跟進呢一件事啦，咁樣。咁事後咧就隔咗一陣咧，就炒咗佢啊，就話我哋要 laid off 你啦，咁樣。咁仲要係一個即係冇諗過嘅時間啦，就炒咗佢啦咁樣。咁後尾咧，嗰個新聞就話其實因為呢一個校工佢情緒都好波動啊，有呢一件事啊。咁所以我哋都即係為咗學生嘅心理或者係佢哋嘅安全啦，咁就要 laid off 呢一個校工啦咁樣。咁呢個校工就當然佢情緒梗係好激動啦，即係點算啊？係咪？同埋有感情啊嘛，喺呢間公司嗰度即係做咗咁耐。咁咧我睇到呢一個新聞咧，我自己就即係好大感觸，因為我好明白佢嗰個感受啊。因為第一佢喺一間公司嗰度做咗好耐，咁都係好熱愛呢一個學校啦，係咪？即係都係有感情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即係有呢一啲騙案，咁個心情當然係好激動㗎啦，係咪？錢又冇，係咪？工又冇咁樣。咁咧就好情緒好波動。咁呢個我完全係明白嘅，即係如果我代入佢嘅話，可能我嘅情緒會更加波動。咁但係咧
有時咧，我哋嘅情緒咧，要好好學識點樣去管理，因為如果管理得唔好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個俾人一個原因啊，唔好話藉口啦，原因啦，去 lead off 啊，或者係令到呢一件事收尾嘅時候咧，係一個雙輸嘅狀態啊，lose lose 係啦，唔係 win win 啊，咁所以咧就。想同大家 share 下，咁呢一個例子當然係即係，哇，係一個即係特別嘅例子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亦都有聽過好多我嘅揾工仔客戶同我分享翻，就係其實佢離職前咧都真係情緒好波動啊，或者 even 佢會覺得，喂，點解你要炒我啊？即係我做得咁好，我幫公司做咗咁多嘢，同埋即係點解你好似一路你都唔升我職，或者點解你要我走啊？咁樣，咁其實呢啲情緒咧，當我哋去到一份工嘅尾段咧，係好多時候都會有呢一啲諗法或者情緒，係非常之正常嘅。咁但係咧，正常得嚟咧，我哋都要好好咁樣去處理關於離職嘅事情嘅。咁同埋咧即係呢一個即係話好嬲，就當然係其中一個情緒啦。好唔開心都係一個情緒嚟嘅。甚至有好多揾工仔佢將會離職嘅時候咧，都會有焦慮啦，或者 depression，因為唔知道未來係點樣啦。咁有好多高管嘅揾工仔咧，有時我幫佢哋揾到工啦 even 或者係佢哋將會離開嘅時候咧，都會對住我大喊一場啊！係啊，真係見證住好多要離職嘅揾工仔嘅面對一個新嘅 chapter 之前嘅一啲情緒啦。咁所以今日想同大家 share 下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去穩定我哋嘅心情咧，同埋我哋點樣去 handle 咧咁樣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，如果你真係有呢啲咁唔開心啊，或者好激動啊、憤怒啊嘅呢啲情緒咧，就唔好逼自己去唔去有呢啲情緒，因為第一我哋係逼唔到嘅，我哋嘅身體係好誠實嘅，係啦，有就係有㗎啦。咁但係有唔代表我哋要做啲咩，唔代表我哋要去同人鬧交，唔代表我哋要去係咁食嘢發泄，或者係係點樣或者去做一啲即係對自己唔好嘅事情。我哋面對唔好嘅情緒咧，就揾一個自己安全感比較足嘅地方，你嘅屋企又好，你樓下個公園又好，或者係海旁又好，就俾自己靜下啦，去消化咗呢個情緒先，係啦，即係咩都唔好做。如果你有睇我其他嘅 podcast，我成日都會教大家咩都唔好做，係啦。even 你話好想揾我做評估，都可以揾我做評估，但係都可以等自己嘅情緒過咗之後再揾都得，因為我永遠都係喺度嘅，OK，一路陪住大家嘅，咁所以唔需要擔心話係咪要即刻啊，定係話我唔即刻去處理咗就等於會遲咗一步啊，會更加難去揾工啊，其實就唔係嘅。咁首先digest 咗呢啲情緒先啦，因為講個好消息俾大家，情緒咧係會過去嘅，係啦，無論你有幾唔開心、幾開心、幾憤怒、幾焦慮，其實都係會過去嘅。咁所以咧，當你接受咗佢，等時間慢慢去過嘅時候咧，終會有一日你就會OK 啦，即係我冇再唔開心啦，或者已經過去咗就過去咗啦，咁會突然間諗通嘅，咁俾自己有呢一個時間去消化先。咁第二啦，就係恭喜你啦，因為咧你將會進入你嘅人生喺事業上面嘅一個新嘅 chapter 啦。咁就我哋有新嘅機遇咧，新嘅挑戰俾我哋去踏入翻我哋新嘅職場嘅章節咧，其實都係一件非常之值得去
慶幸嘅事嚟嘅，因為我哋喺一間公司如果做咗好耐，咁其實啲嘢我哋都熟晒啦。咁如果有一個新嘅工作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令到我哋第一可以發揮返我哋本身有嘅經驗啦，第二咧就係識得多啲唔同嘅人啦，喺唔同嘅公司做嘢啊，亦都會有所得着嘅，係啦。咁咧當我哋即係都接受咗，同埋都開始期待我哋新嘅 chapter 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真係要好好面對返我哋過往身邊嘅同事又好，上司又好，哪怕係一個同你 deliver 呢一個你將會被炒嘅 message 嘅人都好啦，我哋都要maintain 一個好嘅 relationship。係啊，咁亦都係咧，唔係淨係同事喎，咁可能你本身係要對一啲 external 嘅 parties 嘅，即係可能其他公司或者出面嘅客咁都有同你去work 過嘅話咧，咁其實咧都可以去 build 一個好好嘅 relationship 嘅，因為就算你離開咗一份工啦，咁其實新嘅工作都等緊你㗎嘛，咁有機會你都可以去用返你嘅本身嘅一啲對內或者對外嘅關係啦，咁甚至咧就係佢哋可能咧都會幫你去揾到工㗎喎。我哋成日都話有 referral 俾工你嘅話咧，其實就更加容易去攞到嗰個 offer 嘅。咁所以咧喺臨走之前啦，都可以多謝佢哋即係一路以嚟同你工作嘅時間啦，係多謝佢哋嘅照顧啦。咁亦都可以問佢哋攞定個 contact 啦，或者 even 可以同自己熟嘅同事啦、舊同事啦，開一個 WhatsApp 嘅 group 啦，大家得閒可以去問候下大家啦，或者過時過節大家去傾下啦，咁甚至大家約出嚟食飯，咁呢啲都係好正常嘅事嚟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我自己成日都會覺得咧，好嚟好去係好緊要嘅，因為你唔知道。你轉咗去新工嘅時候，或者你揾緊工嘅時候，你過往嘅 contact 會唔會成為咗你嘅貴人，係好有機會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啦，就係因為我哋踏入咗我哋新嘅章節啦，要開始揾工啦。咁所以咧揾工嘅呢一個過程咧，我好重視咧，就係你嗰個 mental 個 wellness 係一定要好，個情緒要穩定啦。咁所以揾工嘅期間咧，其實係好需要去照顧好自己嘅，係因為你照顧唔好自己咧，好頹咁樣去 interview 咧，你個命中率或者你成功率咧就好低噶啦。係因為人哋一望你就 feel 到噶啦，特別係啲資深嘅 HR 啊，或者係嗰個 founder 啊，咁佢哋其實好識睇人嘅，咁所以你要食好、瞓好、着好，做運動啦，做一啲對自己身心靈有益嘅活動啦，譬如係冥想啊，或者係去個旅行啦，咁去喺揾工，即係揾到工之前咧，好好去照顧好自己嘅生活啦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，都係非常之緊要嘅。咁當你係慢慢個 momentum pick up 翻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可以去揾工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揾工係其實揾工比起離職，你話邊樣嘢 challenging 啲？我覺得兩樣都好 challenging。咁所以你要記住，離職你都離到嘅話，咁揾工你都一定得嘅。係啊，咁可能呢一個咦點解成日即係你 share career 嘅嘢，但係又好似即係成日都講關於身心靈嘅嘢咧？咁其實係我自己覺得咧，事業係生命嘅其中一個好緊要嘅一 part，因為我哋喺可以做嘢嘅時候咧，可能1/3嘅時間或者以上都係喺career 上面嘅。咁但係點樣可以成為一個成功嘅揾工仔咧？亦都係要好好咁樣去愛自己啦，去照顧自己啦，因為冇健康，照顧唔好自己，其實就會大大咁樣影響到我哋職場上面嘅發揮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好希望大家一路聽我呢一個 podcast 咧，都經常俾我提點，或者係千祈唔好唔記得，無論係乜嘢事情發生都好啦，都要接受同埋好好咁樣去愛自己啦。
好，咁咧，如果你都係有一啲準備要離職或者準備要揾工咧，咁歡迎你可以揾我做一對一嘅免費評估啦。咁我可以睇下你個 case 係點樣啦。咁同埋希望大家中意呢一個 podcast 啦。咁如果有你嘅朋友係啦，有需要揾工或者係佢都準備要離職，可能你見到佢心情都比較 down 啊咁樣，咁你都可以 share 呢一個 podcast 俾佢啦。咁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咧，都知道其實我哋面對緊呢一個情緒或者唔開心，其實唔係我哋單單係自己嘅事情嚟嘅，其實好多人都係面對緊嘅。咁如果你真係可以面對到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見證咧，就係其實大家都可以去面對到嘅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努力去發揮自己，努力去 pick up 翻自己。希望大家離職之後咧，好快可以揾到好嘅工作啦。好，咁下次再同大家傾啦，拜拜。